家正式成為一個咖啡師啦。應該飲完之後唔會肚屙嘅。老闆娘啊，頭先你沖俾我呢杯逆風特調好好飲啊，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整啊？可以啊，我想手把手教你。你係咪真係識㗎？肯定唔識啦，交俾我哋專業嘅咖啡師。Hello， 我 Hello 係今日嘅咖啡師阿文。我今日咧就教你做一杯你演唱會嘅特調產品逆風。逆風 OK。呢杯咧就係逆風啦。我試下先。好飲喎呢個，佢係好似比一般嘅咖啡，比一般我飲開嘅拿鐵更加絲滑咯。同埋你落咗嗰啲粉之後咧，佢有種酸酸鹹鹹、甜甜嘅感覺。Nice。好，咁而家等我親手試下整先。首先咧要啲粉啦，係咪？好，差唔多啦。之後再落嗰個柚子。柚子我已經放咗入去啦。我放咗啦。時間咧好緊張，係撳呢個。係一件。我見到呢個電影一路轉住佢，好似萃取時間20秒到，我哋就可以撳停。邊個掣？呢個掣。哇，好準確啊！20.0啊！呢個咧我係做俾老闆娘飲嘅，所以老闆娘你中意酸啲定係冇咁酸咧？你整嘅都會甜嘅喎。好啊，咁我成咗啦。我就大概轉2個圈啦。好，完成，都幾似樣啊！應該飲完之後唔會肚屙嘅。俾我試下味先。好，老闆娘，可以嘛？呢個特調。俾你整得好飲好多。哎呀，好啦，我哋呢個時間阿文可以翻屋企休息下啦。跟住落嚟就等我嚟啦，啲工作我而家正式成為一個咖啡師啦。老闆娘想你成為老闆，簽名幾時簽啊？但係呢啲黑色咧，佢絕對唔係燒焦咗。